佢由馬槽嗰度出世。乖就到。睇食啲咯。拯救人嘅。喺707食。咁平安夜做啲咩㗎？係保人。保護人。耶穌做過啲乜嘢？多希堂。劉子月。劉一男。有冇食過嗰啲餅或者紙啊？五餅二魚。有啊，喺邊度食啊？屋企。喺屋企食嘅。咁你識唔識耶穌啊？識啫。耶穌有冇做過啲咩係好好人㗎？有。係。醫人。哎呀，佢醫啲咩人啊？張盈一。安欣豪。你叫咩名啊？李心月。咁你有冇聽過耶穌做過啲咩好好㗎？水變酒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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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周子嫣。覺得耶穌點樣啊？佢好好人。好好人。耶穌好好人㗎。快樂和飽足，因有主看顧。問你嗰4條問題。愛我。未諗到？唔知道？唔知道啊？我唔緊要。